ครับ先生，ครับเป็นก้อย喂，喂你好先生，您好，我是才给你电话的保利集团，港汇编部的李小姐呀，刚才信号不怎么好，断线了哈。是这样的，我们这个活动的话，刚才跟你讲了哈，都是免费参加，包了一天3餐的当地特色美食。你可以講泰文，你说什麼？你可唔可以講泰文？什麼門啊？泰文สวัสดี什麼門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拜年你是日本佬啊？拜年你是不是日本人？我唔係我係泰國人哦，你是泰國人啊？係啊明白明白。那你有沒有到過中山珠海這邊呢？我明普通話，聽得明少少。你講乜嘢？你講乜嘢？你識唔識講普通？你之前有冇去過中山珠海啊？冇去過啊。冇去過，咁跟住嘅話就話過嚟了解下嘛。啱先我就同你講咗我哋呢個行程啊嚇，你講。就話我個 boss 手機啊，你話要揾我 boss。我哋咧就話喺香港食好多呢個涼嘢食嘅話美食嘛，你都可以過嚟試下咯。到咗第二日就星期夜嘛，食完早餐就過翻珠海，了解珠海嗰邊嘅發展。跟住咧午餐了解項目，揾時間做翻尋日㗎啦。成個行程都係好輕鬆舒服嘅，冇覺得明㗎。係。係咪免費㗎？好嚟啊！係咪免費㗎？係咪免費包食包住同埋交通費用。你網上點稱呼你啊？我叫佐蘭。佐倫啊？佐蘭啊？點樣寫㗎？是邊個個人？一個名啊，佐蘭豬。我姓朱。我叫佐蘭，我係我嘅泰國名。我個 boss 叫我豬。我叫佐蘭豬。佐蘭豬英文名咯。泰國名。係。我 boss 之後話我好豬，跟住叫我。咁我哋泰國人可唔可以上去參加？我叫我啲同鄉上去參加得唔得㗎？咁你過嚟呢？禮拜六啊？我想話係唔係免費㗎？免費我就想講。參加活動係免費㗎。免費。過咗1夜3餐㗎，當地嘅特色美食同埋交通費用都係免費㗎。入住4星級酒店。係有冇翻過大陸啊？大陸係邊度啊？大陸。你有冇翻過大陸？大陸係你咪係中山係邊度啊？就係中山珠海嗰邊啊，有冇過嚟過啊？中山係邊度啊？中山就係大陸咯。珠海又係大陸咯。大陸又係邊度啊？深圳我知深圳我成日跟我 boss 翻去。係咪深？溝通唔了，溝通唔得㗎。深圳也係大陸㗎，中山也係大陸㗎，珠海也係大陸㗎。讀住深圳嘅一個地方係唔係啊？唔係，中山歸中山，深圳歸深圳，係兩個一個城市嚟㗎。但你話佢哋都係大陸㗎嘛？大陸咪一樣。過嚟我想過嚟啊！我想過嚟，可唔可以叫埋我同鄉啊？我哋有100幾人喎。100幾人過嚟啊？跟住佢哋嗱成日都冇嘢做，跟住之後。咁就唔講咧。哎呀，你都唔識講，又唔識聽，我唔同你講啦嚇。我識聽啦，我叫翻我 boss 同你傾啦，好冇？不過手機我是 boss 㗎。你聽我講啦，你有冇護照㗎？護照？